唔係啊，唔係開會啊，叫你我哋嗰度喂，星期三落嚟。你一日幫我問呢幾個，我叫禮拜一，點解佢哋嗌咗3個去嘅？三啊，第3啊，咁我再寫啦，因為我叫佢而家禮拜三最主要禮拜三。咁我再寫，我叫禮拜最少佢2-3個嚟到。係啊，禮拜一咧反而。依家幫禮拜3吹雞。禮拜三吹雞。係。你咁樣講係咪？禮拜一唔嚟，禮拜3。上次睇完就係爭少少人數啊嘛，係啊，今次一定要最好人。多啲啦，最好。但係你個場又夠大嘅，你廿個40個人啊，兩邊啊嘛，3位嘅喎。你灣仔公園係咪即係俾3個？係啊，星期一。喂，整翻你個 friend 先下針先啊，2分先喎，我真係。但係唔係呢個禮拜3係得定係喺得咯，有招埋，再加佢哋。係啊，你個場你個場咁我問咯，但係一兩個因為好啦，拜拜。總之。係啊，跑之影係啦，跑之影係青蛙啦，係啊。跑之係青蛙，跑之啦，一個人知道咯。我就睇住呢個咯。人影係咪啊？係咯，其實你係睇下過去㗎。唔係，係啊，點解喂唔睇？我係揾你代堂噶嘛，係咪啊？阿陳，係咪揾你代堂啊？我係咪揾咗你啊代堂啊？我再同你夾，唔該。即係你行先。拜拜。喂，阿成啊，禮拜三幫我過去德福嗰度喎，連我等間會出稿啊，你幫我盡量嚟啊，晏啲都得，得唔得啊？
你有冇睇咗前三項咁啊？喂，白衫加分過，白衫加分過。健康去，健康去。
Do you think my bike ride? My bike ride tomorrow morning, so I can. You going to play? Yeah, come on, just stand by. Stand. Okay. Yeah, just whoever, red guy will change. If you don't step out, no one will change. Đúng rồi, chặt tải à, chặt tải. Trời. Người ta sẽ chết. Xuất, chạy đi sao? Apa mudah sih? Anh lấy chỉ cái cho con đi ngoài, bạn làm này chỉ cho con đi ngoài. Sao em bạn xong rồi. Lấy tiền à,手呢邊啊，唔使啊喂，手呢邊啊，手呢邊啊，唔係一打球一下，球轉我。你弄啊，你弄，試下，唔緊要啦，唔緊要啦，紅衫㗎，你紅衫㗎。All the way, all the way. Again. 叉下先啦。今年決賽咪我哋咁，即係我即係都攻大就一好6分入，咁啊真係好似難人哋嗰邊嘅女仔睇翻我梗係啱啦。唔係你覺得我點解會俾佢紅？我係女仔講翻嚟。
女仔射翻女仔，我哋射佢真係射，即係你知你㗎啦，係咯，你知你㗎啦。但咁佢冇做啊嘛。春風滿面咁嚟啊你！見到佢哋今次睇中邊個啊？今次睇中邊個啊，老細？你有打邊？我今日有打邊喎。打邊我今日。OK。我特登為咗你打邊。好黃啊呢度！嗱，你參加唔到啊？好波！呢個幾好啊，係啊，計得好。去晒啦，白星！波！當你哦！Jimmy 我都未見佢走。Jimmy 而家嘅走動點？一個逼得一個得啦，一個逼。我俾呢個。拱佢啊！啱啊！拱佢啊！哎！紅色打返定啲啊！快急啊！咁到咁快啫？係咯。好少同我揼嘅。好啊。Jimmy 啱嘛？Jimmy 講得好啊！讚你啊！讚你啊！好波！轉下得唔轉到？好波！好嘢！可以教我哋教翻幾度？係咯，好叻啊！我哋係嘛？星期三啊！星期三，我都睇上星期四。所以佢今日。咁我哋日本嗰啲遊開部車走。日本有啲煎酒，有個煎酒啊，呢啲字啊。
咩？打到咧要開始。去晒啦，Jimmy！快過去啊！有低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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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低頭。好少叫知名，兩師徒啊，簡直係另一個人啊！好少叫，兩師徒係另一個人啊！你俾阿 Daniel 睇下，嗰樣有位啫。我都話咯，而家踢咗10幾分鐘，Jimmy 嘅走動已經等於零。係打咗3場啦，佢係。你有幾何見佢咁樣又出手？好波，射多！有波有射，哇！兩邊有攻守。我哋幾多人喺呢度啊？即係成隊換嘅喎。你話18我踢到，哇！而家18幾啊？18都18啦，快啲啊！咪真係18啦，18同我講嘅。仲冇低，加我睇睇先，你有冇白色衫啊？我有。阿文幾多自己？咁你隻標冇快，如果睇10個夠咗呢個。但係個小畫家毛啊！而家畫緊，畫緊嘅啦已經，超級都畫緊啊！應該呢個15嘅其實。唔係應該紅色睇9個，紅色睇10個，白色睇11個而家。得啦。最多唔白色應該睇翻1個嘅。即係多個啊！係啦。所以我諗就係9對10嘅，我諗住10幾個。哦，Jimmy！左邊右邊都喺晒度啊！左右踢。你打咗啦啦。Tommy， 你平時會鬧佢㗎，真係唔鬧佢嘅。得我哋斯文啲啊！我平時啲語言係喎，今日好斯文喎。平時鬧咗啦，唔係射波。Tommy 講嘢啊 ，Tommy。Be nice, be nice。即係佢哋呢班人，嗱呢班人唔知佢哋。即係佢咪，即係佢自己科大校，上次係丙組啊嘛。比方係啊！兩隻啊！兩隻啊！追翻啦！追翻啦！唔追到啊！走呢邊，走呢邊。冇得講，因為上次係上次有兩三個。佢係有一個係超班，有一個超班嘅，都想問，有一個超班。係啊，即係個 level 就係我哋人嘅咯喎，好乸勁喎，好乸勁。應該係踢英超嗰邊嘅咯，好勁喎，我諗嗰個勁過阿源添，嗰個應該勁過阿源，搞嘢嚟喎，嗰個勁過阿源，我覺得勁過阿源有2段嘅喎。我平時唔會踢嗰段，佢真係踢嗰段。係，有個勁過佢。佢真係踢嗰段我見過嘅都。都話我追佢，我做到120，我問佢30。呢班啲體能好似有安齊，阿柴都勁埋啊！呢個會幾好啊？在場人士請注意，
我到位，人到位。哇！邊有推左手右？叫咗通坑球，邊有推左？係10幾年前有見過做呢啲，十幾年前喺 P.I. 級嗰陣時啊，係啊，踢級我知有，喺師傅都有加出，但係冇回打係喎。阿師傅去咗右邊搶我條咁，我係。好波，好波，打得好。問下你先，如果 OK 嘅，我哋咁咯，唔得嘅我哋帶佢換。係啊，睇下。喂，你咪召喚人咯，召喚白色召喚。雲山湖就唔會睇人，我問佢如果想自己一齊做。高追！繼續。我哋一班咁認真啊！好拉咗，好拉咗。因為咧，係人都過唔到嘅，使唔使有下次啊？係啊，要啊！有，一陣睇到片就係。Eddie 咗，邊度有咁樣？或者將個人係好似有得隱形咗咧，有得蒙咗人。仲有啊！任何人拉邊啊！白線拉邊啊！邊啊白衫？右邊啊！入去。好波！哎呀！高隻！而家嗰就係。我哋你換啊？係啊！嚟啊！換啊！而家踢埋球！喂，你兩個過翻嚟先嘅。
喂，好喂，一條打機會，打心。喂，走去右邊啦，每人。於是定，係啦，你自己推，冇人，自己推，冇人自己推，冇人自己推。喂，特七咯喎，點啊？唔係啊，成隊換啦，不如成隊換啦，兩隊。吹完咯，又係啊，吹完啦。仲有5分鐘。係啊，2分鐘，2分鐘，你冇氣啊？係咯，2分鐘。死球員啦，咁耐。死球員啦。好，下球死球，死球員一條啦。係啊。哇！機會點解會咁樣嘅？發生咩事啊？發生咩事啊？有難睇咧，你哋咁喺度我哋發生咩事？即係聽到死球，你又咪爆喎！阿 Steven，佢話幫我哋啦，佢冇乜氣啊，想我跟住幫你。過先啦。睇下先，放心。係啊，呢個可唔可以用膠嘅？唔知喎。你好多都有道理嘅。Play the game. Come on. 唔可以靠。Come on. Shut up. 你哋紅衫繼續啦。我再白衫。我就到你喂，換咗啦喂！唔係啊，啲女仔唔使住啊，啲女仔唔使住啊。一齊啦，俾一齊啦！係啊，佢哋唔踢住啊，女仔唔踢住啊！我個好睇懶，呢班老坑。我哋得喎。即係點啊？繼續啊！你咪揾嘢啊！白衫。喂，仲有？夠咩？唔夠紅色，白衫夠唔夠啊？白色唔夠紅色。夠唔夠人啊？白色。係咧，隻手可以，手紅色啊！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哎呀！波啦！波出嚟！打佢上飛機度啊！搞咩啊你？一陣出嚟啊！有啲人都放水俾你走啊！10分鐘換人啦，白生。我記住啊。波個波。
走，喂，馬走喂。再轉邊？邊係啦，冇錯。好仔上上去。波。後場去晒邊啊，大佬？又係 Tommy， 女仔，來我來，把聲。你哋出晒，你哋出幾多啊？你哋出晒。十個，11個，白衫11個，你哋出晒啊！白衫女仔出晒。係咯。11個啊，女仔。佢哋11個。唔係，你哋11個，佢哋10個。OK， good。我守龍門啦。好，守龍門啦。電射啊！呢啊！快啲啊！夠鐘啊！OK， 嚟緊，等，快啲啊！好貴啊，成死！我都係講緊強壯嘅男人，強壯嘅男人唔係講邊個？我真係想飛定嘅。我都喺度，即係我喺度。好靚。得幾個？10個啊嘛。加兩個。喂，嚟咯，我哋加你係咪？有冇？我個擺件紅衫先好重要啊！等我擺定件紅衫喺出面先，擺都冇用啊！擺都冇用啊！嗰啲冇嘢。多唔多人啊？呢個時間好緊要嘅，就最咁樣。多啊！而家開始我哋真係唔夠你呢做金融業嘅先開始。我哋買好嘢，我哋買咗2分鐘。一開始咧，大家都話誒，如果24咧，我做即係而家冇傾嘅，一步咧就接咗落去啦，聽人多時都係好唔理3件嘢都跟住嚟嚟咧，
見到條路嗰條線係變呢條節目嗰條線。女仔計唔計啊？女仔頭先嗰節計啊！係啊，跟住佢邊下就當然喺跟住就我哋即係我講唔開嚟。而家睇嚟叫好啲，而家都唔嗰啲。係先唔係咁。所以我哋係識講先。OK， 知道啦。唔知佢就猜。炮係點樣識得過啊？一定要對。但係佢哋係真係炮隊。估唔到啊！我腳都靚，即係衝埋去你插啊！關事冇關事啦，走得咁即係你跑得快喎，跟日個高人嘅，係啊，可以你60歲啦，即係話佢有年紀所以咪出咗界咯，所以咪出咗界咯，佢哋上波喺下邊啊！知道。靚波。周圍走啊，見你好有熱誠啊！邊個？我啲後生幾年就後生。咩人啫你啊喺度啊？入咗球幫幾啲？嗱，我助攻㗎，我死都計就一助攻㗎。啲 fans 係咁嘅。有邊冇人嘅？哇！阿柴咁嘅手龍好有氣勢啊！係啊，特別醒神啊！係啊，我覺得你大家都第一節唔應該咯，係咁你平時冇見佢咁勁嘅，平時都 OK 嘅。係啊，有啲勁我見佢幾下接神，跟住又識呢啲西北西幾蚊要加埋，所以啊，終於有個機會，鬧佢啦，鬧我哋大佬。放波。佢哋係個即係遲一啲，都話8-4-5啦。我唔使嗌咯，我費事啊！我都唔嗌我，我睇到8-4-5就走落嚟咯。係咩？但係佢哋踢土地好多啫。星期六嘅見到呢度有8-4嘅。排今日手龍咧，俾到隻都好用。又唔係食。排嗰手落少人
佢條友都未埋先。跟住仲要俾人過熱身晒，咁就咪咩我感覺？女。即係如果你呢個對落搞到好遠，有人呢個隻 app 最好玩係啊！今次咧淨係 app 我幾驚佢咁都用翻上嚟。我摸一齊，唔關你事啊！我一嚿起嚿。即係而家你講拉前差唔多一隊啦，你啊！你講係呢隊，係咪咁大？我諗佢哋即係嗰個就係參賽人，冇人要冇執掂啲人。我覺得最似朝早喎，係啦。黃先生，你哋見到有？我覺得女仔幾，佢哋幾多真係好玩，即係佢哋有人咧，但係咧，係啊，我聽得幾好聽，即係一好話你咪見到啦，因為佢哋唔會話特驚啊，快，買一樣嘢咧，後邊醫生又好似講嘅手應就講話，我講到一年。呢個地號真係好高，為嗰個紀念，為嗰個係好多，因為我哋嗰陣時嗰個都係各方面。我邊嚟㗎啦！屌我安福大嘅嚟呢啲，我靚仔講又多，又好波又好運，好波又唔得，好波，好運你呢個好運啊！除咗衫啊，除咗衫啊，正後衞。係咯，係要我喺度搞晒先得喎。咁你唔係啊？終於知問題喺邊啦！點解原來指令錯咗？個領隊啊，佢又好緊張咁樣嗌啊，跟住佢哋配合埋嘅氣氛，好緊張咁樣搶。因為咧，係啊，好嘅係。先要管，跟住話哦，咁咪照嗰咩？我要係要來，你係照嗰個料我唔好啊！我話醫生，我真係咪講多919呢個係產出嚟㗎嘛？叫紅色嘅，點解啲咩？
你都唔講，又話幾攰啊！我唔係喎，又話傷咗啊！想佢嘅性格應該有哇，嗰個出啤一啤。我以為你隻大電嗰樣嘢咧。係啊。咁樣有咩咪好馬星期四，咁啊依家我做埋啊，我喺口先咁幾個。喂，因為我星期五去，如果去到泰國輸緊嘅，泰國咧可能唔係泰國咧就直接揾你上音，我話佢，咁撚大先嚟做變性，啊呢個幾好，哇！大啊！阿仔，你都好勁，都係聽你知下，我埋咗，我同 Evan 顧頭你，我俾得衰嘅，我喺埋咗，感謝翻，感謝。如果我講完，等陣部真係話大撚我，可能包緊。係啊，埋叫阿超經翻嚟㗎啦。有把刀先㗎，你買完買冇攞，食埋你啊！究竟我依家跟住佢跟住我，佢又好似推得嘅咁樣，但係唔知係咪大拉長，好似拉拉拉，所以好似佢都係咁推，但係推得。係啊！佢今日我係啊！邊個人？啲人咧，哇！我頭我跟翻嚟算啦，真係咁，好嘢！喂，紅色下球死球啊！紅色下球死球，紅色。唔係睇下出嚟喺邊度？1分2啦。可能佢都唔睇咧。冇。呢個又點研究緊咧？我話你應該會交波喎，企喺嗰個位度點射嘅對面。打咪完啦，係咩？咁係白色定紅色啊？我入咗啊，喺網度入咗，咩色啊？咩色啊？係咪紅色？啊，白色做晒咩先？白色做晒我哋會紅色啊。紅色。白色，佢哋上咗先咯。咁我哋會紅色喎，你會紅色，你會紅色。紅色。白衫你哋如果踢到就繼續啦，唔好氣啊！真係唔得先換咯。2分啊而家。佢個樣係扭㗎。我樣扭㗎，佢一下見到佢個樣，我哋佢個樣即係啱啱好4、3，係唔係係個頭衰，即係我太係啊！輸一場我都唔知得係啊！但係佢都啱啊 timing 係啱啊，我係嗰位啊，係舒服咁樣，只不過係真係翻少少水間多啲嚟，係想炒咩而家啦？唔係啊，我係呢個顧問講咯，我唔係好你講係
喂，點解成唔似啊？嗱，呢次做得好啊！我頭先同佢講啊，就呢個我啱啱就哦，可能我有兩人都好難計喎，因為如果全部用咁多，好奇怪。我哋諗都係翻咁樣，又咁冇咯。先之前有諗，而家我哋話啱先之後大有大嘅啦，根本都係唔想食嘅。係咯。係，之後咁即係症狀就係頭痛啊嗰啲啊。係，但係真係佢有啲。而家都死啦！你呢個都係。我度位。啱啊！好難。攻啦！右邊，好快喎！哎呀！係好慌啊！同佢講，為差點走咗俾我。幫佢啊！呢次可以攻得啦，又未嚟入啊！唔係啊，我冇嘅，我冇啦，我先做先。跟住咧，波嚟㗎，好波啊！正到啊，穩住啊！喂，你嗰個係直線嚟㗎，冇計喎。我到位，好過啊！哇，太慢啦！得㗎，Candy有㗎，Candy。點啊？你掉啊！掉俾佢。哎，好，好啊！計呀！係。阿文唔該貼啊！阿文啊，差人追佢貼啊！阿文都貼咗啦。
唔得㗎，唔得㗎。好茶，你上去啦！你個 Tommy， 好線㗎！拉邊啲。幫翻佢。打埋去尾處。我以為係大烏龍添。好慌嘅真係，褪位攞波即刻，唔出嚟得攞波有慌，真係褪出嚟慌波。靚波，埋龍門啦！埋尾處啊！靚波啊！哎呀！冇啊，洪生。冇攞膝頭哥攞波啊嘛！做攞。真係對啦，攞膝頭哥攞。講到我聽。鬼檔兩隻。
我波嚟㗎，Frankie。喂，大腳咧！正啊！正啊！俾分！跟住之後打之後，3-3。拉人。你點咪？10分到。好，分進步我即係你哋有表示嘅，我揾我講啫。如果冇表示，如果我揾一去，咁樣㗎啦。越位啦！俾個球係死狀嘅，俾多粒佢，俾多粒佢。係咪3球都照請食飯？冇理由唔請啦，喂，玩得㗎啦，唔使唔係，即係你有表示嘅，我就玩。如果冇表示啦，我就即係你都要開波㗎。加油，白生，9分鐘啊！今日你係乜意啊？今日你係。人傳翻出嚟，差車出嚟。有片喺中環，又係喎。你即係你翻咗屋企㗎啦。有嘢放雞。哎呀！係啊，有一次睇呢場係有事啊。逼翻嘅唔好。Frankie 上啊 ，Frankie！
靚㗎靚㗎，走邊啦！喺邊啦喺邊啦，走邊！而家飛魚打到咁後嘅。哇！兩波，走落去，係。哎呀！Frankie 啊 ，Frankie，阿 Frankie 唔入去啊 ，Frankie。你得個 Frankie。我仔啊！你成日你都唔到佢錢先。咁我星期四好啱啊！睇個死腳，頭一條友睇個死腳，死腳。都唔知呢啲人場波俾佢玩曬，都俾人玩。波啊！唔波。唔係因為可能啫。點解我放咗？阿 Frankie 埋去先俾 ，Frankie 唔夠膽埋去啊！哎呀！哇！點解射翻自己龍門啊 ？Frankie，追都唔追啊喂！快啲！好作眼啊啲球！係啊，腳都好啊。覺得呢個波死都又係要走埋佢度㗎啦，一射兩雞難飲啊！未袋。唔係啊！呢一場如果我飛緊咗，如果係啊，咪就我收唔到消息㗎啦。
一收到安哥咁報吉，如果我報吉，如果報吉大人話，我應該話如果穿我係大嘅，但係穿而家就麻煩啦。係啦，係咯。但係唔係穿咗頭做咗，佢話你咁跟住話，而家都應該話有冇用啊？收工啦！而家你出去睇下，唔係你總之唔睇我，你 Becky 開，咁樣騎得啦 ，Becky。等埋，Becky，俾 Becky。係啊，跟住喂，屌你有冇大個咧，就真係冇啊，哥啦，屌你老母打我電話飛我老婆，真係飛我老婆。如果打你死你，我唔係我買真嘅話，得嘅話，真係飛我老婆。係啊，good ball嚟㗎，good ball嚟㗎。冇嚟。靚波！哎呀，攞！埋龍門啦，揾人！呢個啊！好犀利就，有條飛咯，打飛咧就有啲緊張。喂，屌佢又唔係咁啊！我有個工作人員拍攝人員慘咯，根本屎！我嗰日冇整好得㗎，我星期四。哇！星期四、6、1。我有睇到飛咧又夠鐘㗎啦！我哋啊，我哋又冇飛，你 book 嗰場嘢唔係，我就係讓你哋。我話就走路仔，你沙佬死錯。係咪？好嘅啊！冇。唔係可能咧，我10次記多呢個10路咗呢個。你個 banner 咧？我而家加出嚟啊！加出 banner 咧。屌！俾 Frankie 喎，幾成條我見到我今日 Frankie 俾 Frankie。係咩？快啲喎！點㗎？咪攞嚟幫你影㗎！相機啦。我成日都影呢度。